先做攬着尾咧，除咗我哋練好個下盤之外咧，經常要你撐開練下盤。其實上半身咧係要鬆，手要好鬆。好啦，個問題出現啦，點解我哋有時練手鬆唔到？個理由就係你下盤嗰個強度未夠強咧。下盤強度唔夠，你上半身一放鬆，重量一落去咧，佢頂唔順咧，佢就會將所有頭先落嚟嘅嘢頂翻轉頭，咁咧就會令到你嘅上半身咧又重新拉翻近，就冇辦法放鬆。所以我哋要練上半身放鬆，就一定要練強你嘅下盤。所以呢個過程係必須嘅，你唔係話我咩都唔練，咁我就咁放鬆就放鬆嘅，因為喺個動作裏邊咧，有時係有一啲弓步啊、坐步等等。咁依家咧就想同你講一個咧，我哋嘅究竟上半身放鬆嘅要求係乜嘢？咁其實拳經有講嘅，要沉肩聚爪。肩聚爪好似講得好清楚啦，但係你未必明白究竟點樣沉肩聚爪喎？呢個爪個肩沉肩，即係話你成個過程入邊咧。你都要感覺到咧，你個肩係向肩胛骨咧係向下嘅，肩膊都係向下啦。你個踭咧都係向下，你係要有呢一個意識喺度。無論我個手升到幾高都好，你個意識咧就係我嘅肩胛骨向下，我嘅手踭向下。好啦，當我嘅手落咗去嘅時候咧，咁就唔係聚爪啦，變咗聚指啦，指代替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手咧就好似掛咗喺度，你嘅意念上咧。係有沉肩聚爪呢一個諗法喺度，所以我哋一擺一個咁嘅姿勢出嚟，我撐開咗啦。好啦，你要有沉肩聚爪嘅意識喺度，就係沉肩聚爪係跟住你嘅咯喎，唔係話我呢個擺好啦，我呢個咁啊沉肩聚爪咁，其實你嗰啲力已經喺晒呢度，你自己唔知嘅，直至你俾啲 attention 佢，即係你意識一放落去咧。咦，原來我頭先係冇做到，得唔得啊？咁要我專登咧去沉肩聚爪有啦，咁咧你就會發現突然間你咁做嘅時候咧，咦，個大髀突然間重咗喎，即係話沉肩聚爪令到上半身嘅重量落咗去，仲要鬆腰喎，沉肩聚爪鬆腰，咁你上半身咧個鬆係就係啲咁嘅意思嘅，唔係話我就咁。唔用力咁我就叫鬆嘅，我哋仲要好刻意咁咧，有沉肩聚爪鬆腰呢一啲要素喺裏邊，喺呢個意識入邊係會有嘅。同埋你係不變喺呢個練拳過程嘅時候咧，你係要有呢幾樣嘢嘅，就唔係我做下水上咗嚟唔知喎，繼續去咁，於是乎呢一個壞習慣咧，當你同人一搭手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喂，我明明好放鬆喎，點解你話我好緊啊？其實你自己緊咗，你唔知啫嘛。嗱，你遇到高手咧，你就知啦。一踏落去唔喐得，唔係話個高手點樣高啊？係問題你自己用力噶嘛。即係你一遇到一啲唔同嘅情況底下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即刻鎖住咗自己，同埋喺對方嘅 trap 住你。個理由係咁樣嘅。咁所以我哋去練嘅時候咧，我哋啱啱會再做呢一個攬着尾。請你將沉肩聚爪鬆腰放落去。當然，我哋之前講嘅要你頭擰上去啦，係嘛？呢啲要身體要打開，呢啲一定要有喺度啦。個腰要實腹要有喺度啦。加上今日講嘅呢一段片咧，就係要你沉肩聚爪鬆腰。唔該。